好，尖沙咀 D 嘅出口啦，出咗去往左手邊行，我哋 Let's go。好，又係假日酒店嘅樓下啦，我哋去元芳前幣。今日係4月6號，我哋 Let's go。好，我嚟到咗啦。好啦，我而家要去買銀先。哇，啲銀幣掃到一粒都冇咁滯啊！而家跌價都咁掃得咁勁喎。原來聽日就係香港國際錢幣鐘錶展銷會啊，7號至9號，咁就可以去睇錢幣啦。都係喺翻嗰個童軍嗰個酒店嗰度啊，龍堡國際酒店啊，有興趣可以睇下。喂，我啱啱又幫大家拗到啲好嘢啦。咁呢，原本如果你聽日去啦、後日去啦，或者大後日去呢，都係要買飛入場嘅。咁但係呢，你哋係我嘅粉絲，所以有個專屬粉絲價。馬上發告示眾上，必須安排。咧，我哋就有個勁大優惠啊！只要你 WhatsApp 佢就係60166980，話俾佢聽你係我嘅 fans，咁然後咧佢就會免費送2張飛，最多2張每人啦。咁你有興趣就可以 WhatsApp 佢攞嗰張2張嘅免費飛啦。喂，你哋有冇人抽到2026年嘅龍銀幣啊？如果你抽中嘅話咧，記得準時去攞喎。如果譬如咧，你抽咗係聽日嘅早上咧，你就一定要早上去，晏晝去咧佢都唔俾你啊。所以咧記得啦，抽到嘅話記得準時去攞，都可以留言話我知嘅，等我羨慕下啊嘛，因為我抽唔中啊。好，等我留翻啲彈藥，聽日去睇下先。Go go go！